嗱，今日 DSE 咧個 stat 咧就出咗啦，咁啊而家睇緊啦，咁我相信咧好多同學咧都好關心自己嘅成績嘅。第一路網咧個 report 咧就真係好長啦，係咪？又多數據啊，你會見到嗱，有幾多人考啦，有咁多個 percent 咁，好多好多 data，真係睇到眼都花埋。所以咧今日決定咧就拍條片去俾大家睇下，教大家去望下啊點樣去估算下自己可唔可以入到 U 咧個成績嚇。咁咧一陣間咧，我就用一個比較數學啲嘅方法去推斷嘅，因為始終都係物理人啊嘛，係咪？物理人咧好中意睇數據嘅，所以幫大家咧希望喺芸咁多數據入面咧，去推算最低入學嘅成績。因為咧頭先睇新聞咧都有講喎，入學要求可能係去到19或者20分，究竟19、20分點樣分佈咧？係咪全部都係44444啊，或者4455咁咧？咁我一陣間咧就會嘗試下啊，利用考試局呢啲數據咧，去幫大家咧就推算下究竟嗰個收生情況啊，或者最低入學要求咧就會係點嘅。咁我哋而家一路揭咧，你見到好多 data 喎。咁我哋而家由最有用嗰啲 data 開始睇先啦。好啦。咁啊，最基本都係望下有幾多人考啦，係咪？今年咧好基本，你都見到啦。啊，基本盤啦，66,872個考生去考啊。咁啊 JUPAS 大約收幾多個人到咧？就15,000人。所以一陣間我哋嘅推算咧，都係利用呢啲 data 咧去做一個少少嘅推算嚇。咁啊，望一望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當然咧做得呢啲科學嘅數據分析，我哋一定要有啲假設嘅。好啦，咁啊同學咧都望到啦，我哋嘅假設就係咁啦嚇。嗱，今年咧嘅應考人數咧66,872啦，我哋利用大約嘅數字入到大學係15,000人。嗱，咁我哋大家而家睇呢段片，好多都係日校嘅考生啦，所以我哋攞翻日校嘅考生去數字去推算翻個結果係點。嗱，跟翻個相同類比，或者我哋用翻個 percentage 去計，55,933個日校考生。可以考得入大學，應該係12,546個嘅。咁我哋點樣去估算一個最低成績咧？嗱，而家睇咯，我哋個方法就係咁嘅。嗱，你一路揭咧，望翻呢一個 stat 先嗱，教你睇一睇咯。因為好多學校聽日我估佢都會講19、20分。咁至於點樣分佈嗱，而家我哋試下估咯。呢個方法我哋叫做 backward 嘅方法去估嗱。咁我哋揭翻先嗱，詳細嘅數據咧，你可以睇翻我哋嘅嗱，如果你有 download 嘅咧，你就揭翻去第10頁，你就會見到呢一個表噶啦，係符合大學或院校入學要求嘅成績統計，即係第10頁啦嚇，附件1嗰度你會見到。咁我哋拆翻出嚟睇咧，就咁啦喎。嗱，因為我哋要比較翻，可能有啲人咧會係 repeater 啦，甚至佢即係 repeater 佢可能會考唔使考晒5科噶嘛，佢可能考幾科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抽翻個人數嚟睇，嗱，唔好攞到咁盡咯。有啲同學話12,546，點解我唔睇12,667呢行啊？唔好攞咁盡先，因為我哋做估算嚇。咁我哋而家大約睇啦，9229，即係我哋估睇翻呢度佢寫咩咯？於核心科目取得3322或更佳成績，並於一個選修科目取得5級或以上，所以我哋由呢個數據一定入到大學㗎啦，9,229名係咪？因為頭先我哋都估算到應該有12,000人到入大學㗎嘛，如果係日校考生，所以我哋用呢個咧作為基本盤去估啦。既然佢有一個5，所以我哋最初應該推算啊，基本3322要求佢哋做到啦，其中一個選修科應該係5嘅。咁另外一個選修科點去估咧？用上面嗰個去睇咯。上面嗰個數據話2個4級或以上。有12,667人，而家取得一個5或以上係9,229人，所以我哋應該估到入到大學嗰啲人嘅選修科應該係一個5再搭一個4最基本。好啦，咁點樣估佢 core 嘅成績咧？好啦，要估佢 core 嘅成績咧，原來可以用翻嗰個 data 嗰個表再去睇嘅喎。咁我哋望一望先，揾一揾先嚇，啱啱 download 完啊！揾下先啊，好，應該就係後面嗰頁嘅，後面嗰頁咧好多先生都會去睇嘅，就係嗰個3322我哋叫做 Best 5嘅成績
去睇咯。咁其實我哋做翻一個逆向推算啦，我哋估到嘅，因為15,000人到就入到大學，咁我哋話計翻日校考生應該係12,000至13,000咁多嘅人可以入到，所以我哋咧 backward 推算翻咯。咁我哋都做咗一個少少嘅統計嘅 backward 推算翻，加翻啲數字咯，182加621加1401加2412加4598，咁而家咧都未到12,000嘅。咁嗰度咧個分數就去到22至24，咁我哋由 minimum 開始計咧，估佢有22分。頭先我哋計咗嘅一個選修科係5分同埋4分，咁所以我哋減翻咧，應該佢 core 嘅分數中英數應該夾埋有13分㗎。咁平均4科嚟講，應該佢每科攞到 level 3.25，咁佢就可以符合到我哋呢個要求㗎咯噃。好啦，咁至於3.25點樣分法咧？嗱，咁我哋就會諗咯，即係加埋13分啦。所以我今日咧就會推算到2個可能性，分別就係中英數 LS 係咁啦，或者我哋可能性2嘅呢一個。嗱，同我哋考評局今日喺電視同我哋講嘅相約喎，有19至20分就可以入到大學。但係原來19至20分係點樣分佈㗎？可能就係我哋而家估呢個啦，343354或者344254。咁你至於問我邊個會穩陣啲咧？我估如果你考到可能性2嘅話，個穩定性就會高好多啦。因為咧，如果你有睇清楚咧，DSE 或者 JUPAS 嗰個要求咧，特別原來英文或者數學科咧都有一啲所謂加成嘅效應，會將個分數計大啲嘅。咁所以如果你有同樣嘅成績 core 夾埋都係13分，你攞到可能性2嘅呢一個，你入到大學嘅機會咧就會相對會高一啲啦。嗱，咁咧而家咧你就去記住呢個咯。我哋要攞到我哋要攞到344,254呢個成績，應該就係入大學嘅 minimum requirement 啦。如果同學聽日攞到你嘅成績單，你係高過呢20分嘅，咁我諗你係可以揀到 degree 嘅學位啦。相反，如果你話我低過20分喎，咁你就要小心啲啦。可能你要喺 JUPAS 嘅時候填一啲 high dip 啊，甚至副學士嘅嘢咯。嗱，今日咧成績分析就到呢度啦。嗱，至於 JUPAS 點樣揀科，咁我聽日翻學校咧就會幫大家咧再去做啦。嗱，今日就去到呢度先喎。希望同學咧聽日考到一個滿意嘅成績啦嚇。